中國北部啲羚羊，唔係啲呢啲嗰啲。好煩。你要點樣同爸爸講嘢？唔使同我講嘢。好大隻啊！哇！呢啲好大隻嘅係咩嚟㗎？呢隻哇！呢啲好大隻喺度做啲咩啊？食嘢咯。哇！好多隔離嗰啲咩嚟㗎？嗰啲雀仔係咩啊？烏鴉嚟。佢哋好大隻㗎喎。係啊，針落嚟啊嘛。呢啲叫咩？好大隻嗰啲。係咯，叫咩啊？真係呢啲又唔似羚羊，羚羊都冇咁大隻。嗨！望過嚟啊！佢望過嚟，而且睇佢望過嚟啊！好大隻。你睇呢大羚羊。大羚羊嚇，就係咁咋？咁簡單個名。大羚羊啊！現場你睇但係呢啲唔覺得佢跳得好高喎？可以，唔覺得佢好輕盈？你睇下大羚羊，佢見你，佢同你 say hi 啊！你同佢 say hi 啊！你話 hi 咁咯。hi 你唔該羚羊 hi 你咁樣 hi。望佢褪後你睇下。我話你咁大聲，現場。嚇親。以前佢個鼻點樣？佢鼻哥點樣喐啊？你見到佢個鼻哥點樣喐？點辦？佢準備落去食嘢，佢肚好餓，多雀仔啊！好多嘢食呢度。係啊，好啱食。佢又唔會趕，慢慢食。